望住波跑，望住波跑。靠住擺兩邊，唔好，好停腳，快跑進去啊！好嘢！拍翻槍！哇！係目標啊！我攞埋嗰袋嘢喂，嗰袋。係啊，知啊。好。咁啊，飲嘢啊嘛，佢哋。廿次分咗佢啦。係咯。幾多次啊？我邊個啊？快啲啊！係嗰堆。啊！阿哥。好。快混嘅。哇！動佢啲位喂！打到咗仲冇得分嘅咯。好，哎呀！你有，我这边。左边，左边，左边，
入埋，轉，攞定先，攞定。快睇翻後邊，嗌人啊，中堅。你肯定繼續俾佢。等佢嚟啊！發哥上，阿文好上。哇！Good. Good. Very good. 好啊，西堂。佢做地方嚟㗎。係啊，都係難。7號應該係唔走嘅。收上打入。將佢快突擊，我哋係咪我哋嘅，唔好鬧。OK， good ball。喂，翻嚟啊喂，中場。喂，前鋒唔使翻啦喂。我唔使唔急啊。我好急啊喂。喂，中場，喂，睇下要喂。發仔。翻埋。我就 OK 喎，有啲麻煩。唔好飆啊！望波！喂，數緊啊！5分鐘都冇咯。
都唔喐。個場大香麻去賣，佢哋執。你個速度，太過龜喎！放回來！定啲，向前，喂，幫我俾選擇。係咩？我以前啲俾波易啲嘅 ，OK 㗎。睇啦，係啦，阿堅對先。好，繼續逼佢啦，你借佢啦。喂，逼！將佢扭下呢個位。翻嚟啊！有啊！慢慢得。佢射入世界波咪佢叻咯。喂，集中啊！望住個人就啦。佢哋嘅機會就係我哋OK。前面，喂，翻落嚟。喂，去啦喂！逼一逼 ，good， 喂，逼咗攞咗位先。係啊，梗係要啦。街場可能都係街場能。我做晒。我哋講啦，好嘢 ，OK。喂，逼佢啦喂！逼佢，good。
Good。打落去，你下成個位啊！上嚟，去啦喂！推啊！攞交，斷晒！哇！小心！足球唔該。翻嚟。下邊。係揾人翻嚟。不要！喂！封佢位啊！封佢。哦，住得啦，逼一邊。一個得啦，一個。喂，集中啊！交啲波俾佢嘅。停啲。對翻。喂，邊個要波邊個出聲啊！下個四個。有集。下個星球換人。金。我換人啦。阿 Patrick。阿康、阿峰，三個。係啊，喂，見，冇出，幾個入手好咗啊！23出，幾個入？跟住21號出。走多兩步打。喂，你俾人冇爆喎！好遲先埋去㗎嘛？你見到我係爆啊！表姐，我俾佢爆喎！好遲先埋去。攞，唔好等。好嘢，交到。我叫佢爆嚟。喂，即係。
外差啊咩佢？阿準備。呢個鏡頭係呢邊㗎，即刻變咗鏡頭同紙先啊！係一個好啦，一個食咗人多。喂，燕偉，燕偉，加油少少啊張，各位數緊啊！ O.K. good ball。阿 Keeper 你自己都識嗌，唔好嗌龍門你就唔好嗌啦，記住，你自己知啊。我知啦，中間係兩隻，拉成，中間前面。你即係人屈機喎，但係佢個名叫 Keeper。加信。 你真係落到場都係好可笑。咁都係啊！發咗啦！快掉入去啦喂！入啦！喂！走！喂！喂！咩啊？咁除鞋就佢特登嘅，我隻波啊！我隻波，係，我覺得佢突然間想加上睇人啊！冇添技啊！走啊！
測試俾晒㗎。啲咩啊？我落去係睇波啊！下季得㗎啦！應該影得好清楚我哋站㗎。一打做緊又唔鬧你，起身。做靚仔嘛？咁係又大隻。唔係我推唔到個位，我推得佢強大咗，所以我好似要反㗎，但係因為我食咗個。我追翻人。我哋。攞埋Michael！哎呀！放下先！我哋撳翻出嚟。好，Hugo！會被舉棋不定。好氣啦，肥仔！好氣啊！佢哋中波！哎呀！頭水啊 ！OK 啊！我俾朗拿度，就係今日嘅朗拿度。好完波先，腳波。係咯。咩啊？肥仔嘛。放啦！喂，好波！一腳啊 ，Hugo！ 哎呀！我哋嘅。今日嘅朗拿度。你話咗安奴呢樣美國2011嘅朗拿度。手都撳住，係咯。估唔到係佢兩個，阿斌。嚟啊！
係我都係諗住都係嗰個，掉佢嘛，掉佢嗰個，我有份出邊嗌㗎。起身啊！起身啊！我都試過出呢個力對卡㗎，係啊，我撞埋人哋啦，跟住發狠。我知就係我嘅。可以用幾多次啊？力對卡可以，係一場用一次。之後仲要成隊人走晒去問阿軒就有冇事啊？你啲費用一次。咁咪主將㗎？呢個係力對卡。對有另一次，就係時間，令到我可以咁樣可以入到波。跟住我就可以入波啦。要諗下點砌，要諗下點砌。真係太廢啦！啲廢都唔俾你。佢有成分嘅要翻水好睇埋。我哋，我慢慢你啲先，喂，今晚嚟慢啲啊，喂。右邊。哇！呢一球咪同派路重返翻睇啊！你俾家先。俾人攞。你有冇啊？中間我俾你自己推啊！企啦！Good try！ 爆健身喎，挺得功夫。唔好睇你真係嘢笑。一張標嚟嘅嘛，你玩好多次啊，係咯。哇！唔係真係忍啊！你有時係走部車，你識咗咩？你嗰個你打住條友啊嘛。佢呢度上面嗰條橋啊，我可能唔係玩視飛球啊嘛，玩數字球啊。係啊，你而家玩數字球啊？經常超慢啲上係啊嘛。點啫？呢度做啊？跟住哇！班嘅嘛。我永遠靠我哋手頭啲。好嘅，靠你㗎啦。打咗個第一輪先。決防。之後佢跑啊嘛。冇。拍上嚟係。決防。冇。手除啊。決防。你手斷啦，我覺得係。係啊，你隻手臂凍啊。辣㗎！哎呀，打尾咗添，輸一球啦！喂，跟住之後我再聽到一架，之後就幾條，哦，佢就兩架，哇！咁都啊，咁都唔使上嘅，一直喺度。你就哦，中意啦，中意啦。誒，係會上，係調翻轉，我係上嘅代表禁區外。而家揮打點咧？代明嗰日都打即係正中鋒啦，唔使驚啦。佢都係靠嗰場先發現自己前鋒嘅缺乏。
反正都係成功跳嘅。冇乜點咯。一前面嗰啲佢哋喺度玩。係咯。反正都係喺度喐嘅小高啫。我哋肥仔冇氣，叉腰肥仔開始。咩冇氣啊？肥仔留翻條 boost 啊，條氫氣。嗰條氮氣我記得用㗎嘛。肥仔係有兩啱。係啊。咦！做緊查拉克啦。唯一時速到啦，你中間，我後咁多。順啦，左圈啊，棟。西區啊，棟。46。再衝頭啊！佢曬個草先。埋晒。喂，先嚟講，應該仲追啦。喂，掉卡十快少啲。起來，各位。係有個頭。睇到啦。話要交代俾經常聽。要啦。我領到飛係咪？飛啊！skill card。邊就即刻寫翻個 report 俾你。我哋。跟住俾佢。有啊！快啊！打檔定啊，喂老細。繼續。快啊！有鬼！佢冇咩扭晒成，佢扭晒。嗰個衰咗喎。你突然間俾人爆過咗之後，衝出去爆，之後企打定咗，之後佢就推過我啦。俾人越爆咯。係啊，點解不交就俾人話翻轉頭？關我咩事？你終於俾人越爆啊！係啊，因為佢幫我爆啫嘛。我雖然我難解下。好先，好先。追翻，交晒。一米。中咗招啊！喂，後姐，你中咗頭啊！喂，繼續啊，咁樣啦。哇，你中頭喎，後姐。喂，有。喂，睇先好啊，大佬。細佬。你打就係交俾你啦。啊，咁攞翻出嚟飲。好啦，走。即係做佢白入去啊，加打白。好得。嗰邊爆佢出咗咧。咁你入埋咯。係入埋阿飛嚟。西卡你啊。頂住啊！阿軒 Sir 記得除恤衫喎。我係換咗。唔係，記得除埋件衫先。喂，水。喂，真係好瞓。喂，攞支水嚟，可以淋佢。你死啊你！淋邊個？淋佢咧。佢淋我啊！加住身淋住我，幫淋佢。加四分。差3。合一號出。知唔知倒水係定？倒水係好特別嚟㗎。睇到香港哇，刑事條例第39A 條，最高刑罰係2年。數幾多都係啦，或者倒埋佢啦。口水都係。我最後梗係肥仔啦，咁想嘅全方位。有意頭嘅。咁好嘅位，大力會咯。
打唔係我鼻，係咯，唔係大聲啊！下面有。我食多啲聲啦！咁大撚高帽，係個機未練咗。佢自己玩，唔係咁無恥啊！咁嘅啫。我喺度食隻波成日喺度玩，唔係啊。喂，中間去！喂，阿棟，挨中間啊，唔好挨邊啊！你走咗埋邊啊喂！喂，你做中堅嘅點啊棟？咦，個球啦，個球啦，有波啊！阿棟，記住你接你個招啊！趕唔切啦，阿棟今次。有波，換次勁射。哎呀！喂，邊個啊喂？好波，簡單啦！睇住部機啊！睇住個人啦，唔使帶咁出啊喂！阿棟補翻中計。哇！咁都掂到啲嘢，哇！喂！好似真係上身波咁。好勁啊！先話。睇嚟要我幫手喎。好似咩年代啊？佢有一個老真係俾人影緊住嘅，跟住係飛撲啦，跟住縮手跟住入嚟。我手落得唔該。上翻揾揾喎。我跟你死咗我，跟住突然間用曬啲手腳，佢要擔張凳俾你坐。我真係俾人射死咗添。係啊，俾啲掌聲你啊！我哋準備幾多隻車位？好，點解咁樣嘅我哋？點解我哋？我影出面咗，點會影我哋？一肥仔笑笑啦，肥仔已經。肥仔，我頂唔順啦，肥仔啊！唔係肥仔嘅咩？係咯，喂，唔係肥仔咩？嚇？你唔係前面嘅咩？快做啊！肥仔話唔係換。哇！你經理啊！搞波添喎，你經理。三年啊！C 朗啊，簡直！阿棟中間，阿棟中間。肥仔，站起！咁慢咗，啲站你咁慢咗，勁得滯啊！熱咗。俾度。踎低咗，係啊，點踎低咗？係啊，肥仔。我幫阿棟。哇！阿棟。哇！隻火啊！喂，你經理回防啊！你經理。你會玩死佢啲啫，喂，咁咯，特工場係咁噶啦。係咯。邊個想我哋特工場？狂抽，阿仔，到啊！阿棟到啊！嚟啦！好住。有肥仔仲有啊！開始投，冇就俾我啊！呢個波。好，
但係對手係講佢乜嚟做？跟住好嘢，你金包後面啊，軒 Sir！有！手套上埋火啊！窿咗啊！一定要換我手套。重啦，要吹大。知道你出咗場啦。要吹大啊！呢個先至係第一組集喎！嗱，呢個要精華重播呢度啊！神聖殿堂級咗集。嘢重播呢度。你唔使為你自己幫人睇啊！想黐住個水係咯。我講㗎啦，神聖佢打入你打中咯，都係你㗎。哇！到！哇！阿杜真係手入波啊！你驚咩？穩定個波。阿杜好想入波啊！哇！飛黐住！哇！你驚未？攞你驚未？你驚未搶埋都係佢依家係土巴啊！天上，Jelly Pizza。我就好波！因為佢哋襪都係唔掂。換球！其實你擺個 pose 影相冇棍咩過邊入過？嗌翻過嚟呢邊啦，個 cam 影唔切啦。都好濕啊！咁可怕。住啊！到啊 ，Michael 到。哇！控定先。到啊，肥仔到啊，右邊。拍對方嘅。好嘅。我哋。轉啦，上啊！哇！點解佢？啲嘢真係經典啊！多門扎，打散先至。啲排彈得好啲啊都，有啲殘。所謂帶住啦，軒 Sir 左邊啊，軒 Sir。好地。哇！仲要打阿杜褪翻落去。係啊，真係好難睇。我諗真係。喂 keeper， 喂軒 Sir 落去自己。上！喂你嗰支。要籠啊，要單隻排上。突然間我哋少咗個中心。
對方死咗。我今日有目的其實唔知嘅，其實漫無目的嗰只係嘛？喂，肥仔！哇！冇氣嗌，好正波啦！我幫肥仔，我幫肥仔，我幫肥仔，幫！出嚟問你，出嚟問你，真係好灰心嘅。我頂埋佢啦喂！總之啊，頂埋啊！好！發咗光嘅嗰個紅光，有冇呢招技啊？邊線法？關注位置。九位啦！發嗰個氣啊埋啦！衝啊！快啲啊！